歡迎收睇潛水開箱，我係正君。咁呢支 Vfine 嘅 Solar Flare 13000 Pro 咧，大家終於見到第二集啦。咁其實由第一集去到依家啦，其實中間咧有好多人都問我，喂，正君幾時拍第二集啊？喂，點解咁耐㗎？咁樣啦。咁都同大家解釋少少啦。咁其實咧由我攞到支 Solar Flare 13000 Pro 去到依家啦，其實我每一個 trip 啦，每一次去做水底攝影嘅工作啦，我基本上都係用住呢幾支燈嘅。咁所以咧以下落嚟我嘅分享啦，或者我嘅心得啦，完全係真係我依咁多個月嚟超過半年以上嘅時間去使用呢支燈嘅一啲心路歷程啦，咁樣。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咧真係算係深度評測嚟嘅，因為我真係用咗佢好耐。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咧，就搞到而家咧先有辦法咧同大家去分享呢個 Solar Flare 13000 Pro 嘅第二集嘅咁樣。我用呢支 Solar Flare 13000 Pro 咧，其實咧中間咧就有好多工作我有用過嘅，包括啱啱大家準備上映嘅《看我今天怎麼說》啦。咁當時咧都係用緊依支燈去拍嘅。8月份嘅時候咧，我就帶團咧去咗馬爾代夫 Liveaboard 啦。咁嗰陣時咧，我都係攞住依幾支燈嘅。咁而家啦，其實咧我而家咧就喺薄荷。咁而家咧就喺薄荷同大家拍潛水開箱。咁亦都係呢個 trip 咧，我就有 wide angle 咧，亦都會用埋 macro 啦。咁真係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我用依支燈嘅一啲心路歷程。首先一啲 spec 嘅嘢咧，其實第一集咧就已經講過㗎啦，咁就唔重複啦。如果大家想睇翻一啲關於 spec 嘅嘢咧，咁歡迎大家咧就可以睇翻第一集。大家如果會細心望下我個 set up 咧，你會發現咧，我同第一集嘅 set up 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唔同喺邊咧？就係咧，我決定放棄我嘅遙控器。喺第一集嘅時候咧，其實我對於遙控器係好吸引嘅。咁當我而家實際用落嘅時候咧，我發現首先就係我用遙控器咧，其實我需要大概有半秒到1秒嘅等待啦。而且咧，其實我大部分時間咧，我所有嘅燈光咧都唔會係同一個光度嚟嘅。咁咧，其實咧我就要撳個 remote 可能撳2次或者3次啦。咁再加埋嗰半秒嘅等待嘅時候咧，其實我就發現其實我自己扭會快啲，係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決定放棄咗我個遙控。其實咧，我就反而咧放棄嘅遙控，我覺得仲好，係因為咧，其實你見到後邊係拉個扭掣嚟㗎嘛。其實個扭掣咧有少少手感，你大概 feel 到咧佢有1個 kick、2個 kick、3個 kick。咁咧其實每個 kick 咧就大概係10% 嘅光度。咁其實你喺畫面睇翻嘅。咁咧其實我係唔需要睇到我有幾多光度嘅現時，係因為當你每一次 kick 嘅時候，你已經知道你個手感，每一 kick 就10%，咁你好容易就會知道你需要嘅光暗度。咁所以有時咧，就算我知臂伸得長啦，我要伸長隻手去校一校個光暗，雖然要伸長隻手，但係我覺得我咁樣做3次都會快過我撳3次 remote。咁所以我最後咧就放棄咗個 remote 啦。而且咧，我想講咧，其實呢個係我當時冇為意到嘅，就係呢個扭係因為有個 kick 咧，其實個手感好容易就話俾你知你有幾多 percent， 或者你需要較高幾多或者較低幾多。咁呢個咧我係覺得呢個好好嘅設計嚟嘅。咁其次第二個我覺得好正嘅設計就係因為用咗咁耐，我真係可以同大家真實分享嘅咧，就係電量個顯示分鐘。呢個我真係覺得好緊要。一直咧好多時候咧，大家都係靠估下啦，究竟你支燈可以玩到幾耐啦？尤其係你知啦，你 dive 同 dive 之間究竟我換唔換電好咧？呢個真係好取巧嘅，亦都好難估嘅。咁所以咧，我每一次咧就會嚟 dive 同 dive 之間啦，我就會開支燈，睇下咧我 full power 咧着到幾多分鐘，或者係50% 着到幾多分鐘。咁咧我就約略估到咧我需唔需要換電。因為坊間好多 video light 咧，其實咧佢個電池咧都係獨立嘅一個一體式嘅電池啦。咁其實你真係要換電池嘅時候咧，其實唔太方便嘅。呢個咧亦都係我真係用咗半年之後，我覺得 Vfine 一個好好嘅設計，就係電池係可以獨立埋，亦都獨立去更換。咁燈還燈，電還電。咁有時咧，如果好似出 trip 啦，你會 dive 得多啲，或者好多時嗰個時候你有可能係會需要長着支燈嘅，電源係會耗得比較快啲嘅時候咧，咁其實大家咧都可以考慮下咧買定2粒呢啲咁嘅電池做後備。dive 同 dive 之間咧，當你猶豫不決要唔要換電嘅時候，咁你就可以先睇下個燈啦，話到俾你知佢用到幾多分鐘啦。如果個分鐘真係低嘅要換電嘅時候，咁大家亦都可以直接換粒電，係啦。咁呢個咧我真係覺得好方便嘅設計嚟嘅。嗱，其實咧喺而家呢個水下環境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支燈咧，究竟我可以點樣處理啦？咁但係愛何咧，我真係冇辦法喺水下講嘢啊！咁咧，如果咧大家咧有咩咧產品可以令我喺水下錄到音咧，又可以令我可以 explain 到喺水下究竟有咩好咧，咁咪麻煩大家聯絡我哋可以幫你植入廣告㗎，等你啊！啱啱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咧我一啲點樣 set up 嘅一啲心得啦。咁而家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
我真實落水嘅時候嘅一啲感受。咁今次咧就帶咗樣新玩具啦，就帶咗個360咧去拍翻我自己，俾大家睇下究竟我喺水嘅時候咧究竟係點樣操作啲燈嘅。我以前嘅 set up 咧，其實咧我就會用4支燈啦，咁2支咧大概係6000流明啦，咁跟住咧就會有2支咧10000流明啦。咁2支6000流明咧，通常咧就係幫主體咧就補少少光啦，然之後2支10000流明咧就會 fill 翻成個環境光啦。咁但係其實咧，當我而家轉咗13000 Pro 嘅時候咧，我一開始都會幻想翻我應該係用翻以前嘅 set up 嘅。咁但係當我真實使用嘅時候，我就發現，喂，其實咧4支燈真係 too much 啦。咁咪一啦，就係佢去到13000流明啦。其實呢個流明度咧，比10000流明或者其他流明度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適合嘅 range 嚟嘅。因為你真係好需要大量光源嘅時候咧，你100% 嘅13000咧，其實係好足夠嘅。咁當然啦，你最少都會2支13000啦。咁其實嗰度加埋26000流明咧，其實已經好足夠噶啦。咁當然啦，其實2支咁光嘅燈，其實你做拍攝咧就唔係好方便嘅，因為相對性個光源會比較集中啦。咁如果當時能見度唔係幾好嘅時候咧，你好容易咧就會打咗啲塵粒啊或者微粒入嚟。我自己咁啦，我就用 Sony 12-24嘅鏡頭啦。咁你有時去到咁歪嘅時候咧，支燈咧如果 full power 咧，當佢控埋少少嘅時候咧，其實好容易咧支燈個光影咧就會唔小心入咗鏡嘅。咁呢個時候咧就相對性咧就要將支燈掹翻遠啲啦。咁但係當你真係需要再多啲個光源嘅時候咧，呢個時候咧就有啲尷尬啦。咁所以咧我大部分時間我而家都係3支燈起，咁咧就相對性3支燈咧都唔使去到 full power， 大家相對性又均勻啲。咁我好多時咧就會2支燈大概做一做補嘅環境光啦，然後咧就會有1支燈咧就會補翻個主體嘅光嘅。咁咧其實我而家覺得3支燈已經好夠，而且我基本上係冇乜幾個開 full power 嘅。我大部分時間都係可能50%、60% 已經好足夠我使用㗎啦。加上啦，呢支13000 Pro 有咁高嘅電量嘅時候咧，其實我50%、60%甚至乎有時去到70-80%咧，我基本上1日3個 dive 咧，我係冇換過電嘅，我係完全可以1日3個 dive 用足佢咁耐嘅。咁呢個咧係我覺得佢其中一個優勝嘅地方啦。而且咧佢個色顯指數咧係超高嘅。如果你睇翻我而家俾你睇個 footage，你會發現咧有光同冇光嘅時間咧，個顏色還原度咧係真係爭好遠嘅。你係會好想要一個咁高色顯指數嘅燈，係因為落水嘅時候佢基本上幫你還原翻晒90幾% 嘅顏色。你喺落水嘅時候係可以睇得翻，哇！下邊5顏6色嘅珊瑚。喺呢度咧，先同大家講聲抱歉啦，係因為咧其實咁耐以嚟咧，我都係冇用過佢嘅閃光燈嘅 function 嘅。咁大家都知道啦，我都係以 video 為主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咁耐以嚟咧，我都係主力咧用佢嚟拍片嘅，所以我係冇用過佢嘅閃光燈 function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佢閃光燈嘅 function 有幾多嘅話咧，你可以喺呢條片下邊留言。如果留言夠多嘅話咧，我會考慮咧專門拍一條就係關於佢嘅閃光燈 version 嘅。OK， 雖然咧呢條片咧係 Solar Flare 13000 Pro 嘅第2集啦，咁其實咧我都帶咗其他 Vfine 嘅產品咧過嚟開箱嘅。咁咧其中咧就係呢支浮臂啦。咁其實大家都知啦，我好少咧開箱浮臂嘅。咁理論上咧都唔會為咗一嚿浮臂咧去拍1集潛水開箱嘅。咁但係點解咧想喺而家呢個 moment 同大家分享下咧？係因為咧我今轉嚟播殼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呢個可以減浮力嘅浮臂咧真係非常之好啊！首先咧佢增加嘅浮力咧已經增加好多噶啦，佢已經可以增加520 gram 嘅浮力啦。咁所以2支加埋咧已經可以輕成1 kg 啦。咁基本上咧大部分嘅 set up 咧佢都可以浮得起嘅。咁其次咧就係你見到啦，佢係有個掣嘅，你係可以潛水嘅時候撳呢個掣灌啲海水落去，咁咧就可以幫你嘅浮臂咧就減啲浮力。咁你可能會覺得好好奇，我明明要個浮臂就係要浮，點解我要減浮力？咁喺呢個 trip 咧，我就真係咧要去到減浮力嘅情況啦。成個 trip 咧我都係以3支燈嘅 set up 為主嘅。咁喺其中一個 dive 咧，我就決定要減走1支燈啦。咁當我減走1支燈嘅時候，我落水咧，我就發現我部機由少少 negative 就嚟變成正浮力。喺呢個 moment，我發現我部機冇乜手感，佢未去到浮或者未去到 neutral， 但係我覺得佢好輕。落水嘅時候咧，我自己中意部相機係有少少手感嘅。咁你拍起片上嚟咧就冇咁搖。咁但係因為咧我少咗支燈，佢少咗啲重量，佢令到我成部機咧輕咗好多。咁呢個時候我就覺得呢支浮臂好有用，因為我就落水嘅時候就灌下啲水落去，灌下啲水落去。咁咧我就幫佢減浮力。咁咧即使我少一支燈嘅時候咧，我都可以有同樣嘅重量嘅手感俾我落水拍攝。
咁所以呢支鼻我真係覺得不得了。如果大家係有可能會轉 set up 轉一啲 setting 嘅時候，甚至乎你出 trip 你有可能又影 macro 又影 Y， 咁你唔同 set up 就會有唔同嘅浮力調節。咁但係你唔會帶幾套浮鼻噶嘛？呢個時候呢對浮鼻絕對幫到你。嚟到影片嘅最後咧，當然要多謝 Vfine 啦，係因為呢個品牌咧，我先有辦法拍到咁多咁好嘅水下影片作品啦。其實咧 Vfine 除咗燈光之外咧，仲有好多好好嘅產品嘅，咁未來咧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如果大家有啲咩產品想我哋試同大家開箱嘅話咧，亦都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啦。咁如果咧有夠多嘅留言咧，我哋絕對會為你拍我哋嘅潛水開箱嘅。咁今次嚟到薄荷牌個潛水開箱咧，亦都真係同大家深度評測過成支燈啦。唔知大家覺得點呢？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就記得 CLS 啦，就有 comment like and share。嚟到呢度，我俾個小彩蛋大家，我可以預告定下條片嗱。雖然都係 Vfine 嘅，咁咧噔噔噔噔嗱，一直都有用呢支燈咧去做 macro 啦，去做啲攝影啦。咁今次咧就攞咗一個 Vfine 嘅放大鏡，就俾我自己 macro 嘅時候咧去使用嘅。呢支鏡頭究竟有幾好咧？我哋會喺下集嘅潛水開箱咧同大家分享嘅。咁大家記得留意啦。OK。